我個 friend 之前俾我揸咗佢部 Y， 我又揸過 X， 我又揸過 X， 我又揸過 X。
佢個即係但係部嚇會出到超係啊10萬美金。Model 2啊嘛，你都得唔到。而家咁話出到嗰部車，係啊。咗啊！話出部 SUV 幾分啊嗱， 3啊！6座位，你係話中間嗰兩個係好專業喎。冇錯。邊間？幫你擺，不過你可能要。我唔知咁喂！咩料啫？喂 ，stop！夠啦！唔係，或者我跳起咗，跟住佢之後你打個波，high jump！佢唔聽嘅。係，夠啦！夠啦，打波啊！好麻辣喎，係咪？打波啊！喂，但係你多啲啊！阿 Marco 打嚟，Marco 好似斷咗 Achilles 嚇？佢啱啱話俾我聽，佢啱啱禮拜一打完波，一落地都發覺好似俾人哋大力打咗話，咁我話係啊，佢話下個禮拜睇邊個咁衰啊！而家我可以我定就即係穩定。我小連台，所以你要定得穩啲啊！基本上決定咗買嘅，基本上。行得入嚟都已經。都知道係諗住買嘅，所以唔使 sell 幾好。咁咪好咯，一街都 Tesla 你哋知啦，一街都係。佢而家淨係得啲後驅版㗎。因為稅前5萬蚊落，係咯，所以就得後驅。有啲四驅唔㗎。4驅冇啦，4驅已經可以啦。4驅嗰個都係即係稅前。加埋曬雞卡啦，咪7萬落地。但係後驅，後驅個個都買啊，咁買係咪啊？嗰個後驅好多人買啊！後驅你而家買特別咁犀利，但係佢買咗上個月買咗4千幾，因為啲人平。係啊！但係後驅怕真係唔怕跣咩？我未揸過啊，但係有啲以前揸開後驅買嗰啲都話唔會。好犀利！即係上一代都有後驅版啊，啲人都話冇嘢喎，即係你普通落完雪出街都落雪就應該冇問題嘅，係冰啫。你冰咩車都死㗎啦！即係上車都見到啲 Tesla 喺度。唔係，因為真係好大問題係冇換胎啊啲油人。但其實應該個個我知道個個都換雪胎㗎喎。唔係換胎啊，係嗰啲胎紋唔夠啊。即係雪胎嘅胎紋都唔夠。因為架車
細嘅雪胎㗎。係咯，係咯，硬少少咯，係咯。唔係好兩極㗎，反而有啲人話個個都跣晒胎咁樣，真係。所以真係。而家 Tesla 變到好似 Corolla， 以前嘅 Corolla 咁，周街都係。因為好多人中意揸車啊，係真係可以。我頭先都係揸5C車過，但係其實我坐喺度，架車送我過嚟。你夜晚就 OK 咯，真係好神奇。但係佢而家已經 charging station 多咗。你對佢講先。你唔係向北走路，你唔係上嗰啲北面嗰啲地方，你沿路一路由Quebec揸到去溫哥華都得嘅。但係你唔好北上得㗎。即係唔好去 East Coast 啊！向東行都唔好啦。唔係，我北上，我去嗰啲咩 Regina 嗰啲未有咁多。咪走去Ontario個中間都冇啦。有喎，反而。係咩？係啊，去嗰個咩係咯，New Brunswick Halifax 嗰邊咯，一路去向東行啊嘛，你 New Brunswick Halifax 去到黃子道都有晒其實。係咯。即係近翻美國呢邊就啦，你差電，你哋架電咩？唔係啊，OK。即係我唔會夠膽去打車嗰個情況。其實 OK 嘅，不過要多啲時間。咁啊係咯。因為要差多少時間。Guys, keep it clean, guys, keep it clean. Oh my God！ 咁我冇生意啊？都話學區買賣咯。喺前科就冇咁易嘥你。呢個係個電池嘅問題，你推好過拉，馬騮都係推好過拉嘅。咁喎，你加大嘅公司嘅情況個客加推後推喎，我自己唔知啊，因為我哋話有新，我知啦，可能有新嘅。